Hello，大家好啦！咁今日就會教大家整一隻都算係正宗嘅泰國貴州水啦。咁呢隻貴州水就係一個泰國人教我整嘅啦。咁就因為我公公係泰國人啦，咁佢都有個女啦，咁佢女都有玩呢啲貴州水嘅嘢啦。咁呢個方法係佢教我整嘅啦，咁就係咯。咁我就唔知有冇人整過啦。咁但係呢個方法係佢教我整嘅，咁我覺得呢個方法都幾好玩啦，整出嚟嘅貴州水。咁所以就都想同大家分享下啦。咁首先呢個製成品啦，咁好好篤啦。咁呢張台有少少搖嘅，咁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啦。好好篤啦，好好拉嘅。咁就但係中間就唔係好拉到啦。因為可能係我冇太過金油嘅關係啦，咁我就整咗出嚟就比較即係好似淡啲咁樣啦。咁但係佢整就冇咁淡嘅，即係整出嚟。因為我要搞多幾次啦，冇太過金油嘅話就。咁係啦，就係呢個啦。係咯，咁我哋講咗材料先啦。材料就有沐浴露啦，咁咩牌子都應該都 OK 嘅。膠水啦，咁就喺執粒倉買嘅，咁25蚊啦，超平啦呢支。洗面膏啦，咁就建議用翻呢一隻啦，咁就因為呢隻整出嚟就係比較棉身嘅，咁就25蚊嘅啫，咁就出完賣㗎啦。金油啦，馬來西亞金油嘅，咁我就用。有泰國金油就唔使用呢啲金油㗎啦。咁最後就係水同排沙水啦，咁我已經整好一兜嘅排沙水啦，係咯，呢度排沙水嚟嘅。咁可能我一陣間會唔夠用啦，唔夠用就再整啦。咁就另外自己都要預備水啦。咁最後就係兜同埋攪拌器啦。咁就係啦。咁我哋除咗就唔係，而家就可以開始整㗎啦。咁首先就加個膠水先啦。咁膠水就整大約自己想整幾多啦。咁我今次又唔會整太大嚿嘅。加咁多又差唔多夠啦。咁樣啦。跟住又加金油啦，金油就加膠水嘅1/4啦。咁如果想再好拉啲，就可以再加多啲金油啦。咁可以攪勻佢啦，咁就唔使驚，即係唔使驚好多泡啦整出嚟，因為整出嚟真係好多泡，你又係咯，會整到成個白色㗎，到時就。咁如果你用啲沐浴露同埋洗面膏都係透明就偏透明，就會變成透明嘅貴州水啦。咁我呢隻燒完泡就會變半透啦。係啦，咁跟住加完金油之後就加沐浴露啦。沐浴露就沐浴露就係加翻金油嘅份量啦。咁多啦，差唔多。咁因為病名咧，所以把聲有少少沙啦。咁加完之後就係咁樣啦。咁都係比較結身嘅，加完之後，跟住再加洗面膏啦。洗面膏加完之後就極明顯係超級結身嘅。咁洗面膏就一定唔好加太多啦，咁就加咁多就已經好夠啦。你冇加多過呢個份量啦，如果唔係就會整出嚟就會唔好拉咯。咁都係攪勻佢啦，全部將佢。咁攪完呢個步驟咧，之後就係加水啦。水就係加呢個全部嘅一半啦。咁我而家要加啲水先。咁而家加個水咧，咁都係攪勻佢啦。你加完洗面膏一定要加水啦，如果唔係真係會太硬咯，完全係即係成咗型之後係完全係玩唔到咯。咁整出嚟都比較結身啦，咁樣就算你加咁多水。想加再多啲水都 OK 嘅，整出嚟就都係水啲啦。係咯，咁跟住就可以加硼砂水啦。咁硼砂水啦，咁就一定要注意，咁就每一次
係要極少咁加啦，即係加幾滴咯每次，加少少啦，跟住攪啦都係。咁加完爬沙水，你見到係會軟熟咗好多啦。跟住就再加啦，都係加少少咁加啦。咁我就唔會 cut 片嘅，因為想清楚啲啊，俾大家睇到。咁我一陣間仲有一個步驟就會 cut 片喺之後嘅步驟啦。咁大家見到係結咗好多啦，已經。係咁樣啦，跟住再加啦。咁整完之後，其實呢一隻就算加爬沙水都係比較刺手啦，咁就要等啦。呢一隻就而家見到都差唔多成咗型㗎啦，咁就要加多大約3次嘅爬沙水啦，咁就。但係之後都係比較刺手嘅，整完之後，因為我加呢啲全部嘢都係差唔多會起泡啦，所以就整出嚟係超係即係泡泡 feel 咯，係會整到。咁樣唔黐攪拌器，咁就要整佢唔黐攪拌器先啦。首先就咁樣仲有少少黐，再加多次。而家係搞到咁樣啦，咁而家就令到佢清除晒攪拌器上邊嗰啲先啦。咁個頭冇晒就得㗎啦，跟住咧就用攪拌器度點啲爬沙水啦，咁就不停咁樣壓佢啦。總之令到佢比較結實啲先啦。算啦，都係照咁樣加。咁但係就一定唔可以一次過加太多啦。咁而家唔黐個攪拌器啦，咁就篤落去，其實係黐手啦，一定係黐手嘅呢隻嘢出嚟，而家暫時。咁黐手之後咧，咁就要將佢攤落去張台度啦。係啊，咁啊令到佢盡量攤平啦。總之都係咁樣整下佢先嘅，因為真係啲方法係咁樣啊，即係佢係咁樣教我嘅。跟住咧就如果驚污糟就可以用攪拌器啦，唔驚污糟就可以用手嘅。咁就係咯，都係搽一層嘅爬沙水喺面啦。咁其實我自己係中意比較用手啦，咁但係就驚你哋話污糟嗰啲嘢啦。咁其實我已經洗過手啦。咁呢度啲爬沙就要撩翻，好啦，算啦，都用手啦，即係咁樣啦。唔好意思啊，喐吞下少少 cam 先，咁樣啦。但係整完出嚟就真係好好玩啦。咁樣啦，就等佢攤大約10分鐘，5至10分鐘啦。咁我呢段時間就會 cut 片嘅，同埋我講漏咗一個材料啦，就係 hand cream 啦。hand cream 就係一陣間用嘅。
咁你一定要用個 hand cream 啦，lotion 嗰啲又唔得嘅，係咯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大約cut 咗10分鐘片啦，咁就呢10分鐘入邊我係加多咗硼砂水啦，將佢咁就同埋都係等咗大約5分鐘嘅，將呢個嘢放咗喺度。咁就而家係變到係已經冇咁黐手㗎啦，但係都係即係總之都係有少少黐嘅，咁係正常啦。咁之後最後咧就要加 hand cream 啦，hand cream 係超有用嘅，我知大約咁多啦，咁我就用呢個牌子啦。咁呢個牌子我買翻嚟大約80蚊一支啦，係咯，呢一隻。咁我就覺得，但係我就覺得呢隻 hand cream 真係幾好用啦，即係我嚟整嗰個水。咁就咁樣將佢撈勻啦，又倒瀉。咁我倒瀉咗硼砂水，咁就唔使理佢煮咯。咁即係我唔會掂到硼砂水煮啊，暫時。咁整完出嚟啦，咁就係，咁我都cut一cut片啦，都抹一抹先啦。咁唔好意思啦，真係超唔好意思啦，倒瀉咗嘢啦，咁就係咯。咁頭先我就又將頭先嗰啲硼砂都吸晒入去啦，咁就令到佢再冇咁黐手啦。咁係咯，如果大家頭先係即係喺度但係未cut片之前，即係未cut個片之前咧，之後即係總之你可以加多啲硼砂水啦。但係都係逐少咁加啦，即係頭先一開始我係得咁多硼砂水啦，咁我加晒啦而家，即係可以講係全部加晒啦，係咯，加晒之後跟住係咯，咁我而家係加咗1次 hand cream啦，咁就加多1次啦，我加多1次，大約咁多度啦，係咯，咁跟住都係咁樣撈啦。咁就可以令到佢完全黐手㗎。係啦，咁而家撈勻㗎啦，咁就而家已經係唔黐手啦，好拉啦，係超級，即係超腍咯嚿嘢而家係。同埋篤篤聲都超大咯，真係超好玩啦！咁希望大家都會成功啦。咁有咩問題都喺下面再問我啦。咁就真係唔好意思啦。咁啊搞實，即係整錯咗好多嘢啦。即係又 miss 咗即係又 miss 咗落多啲硼砂水啦。跟住又倒瀉嘢，咁就真係唔好意思啦。咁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啦。咁就係咯，如果大家有咩問題都可以喺下面問我啦。咁好啦，呢段片就嚟到呢度啦，拜拜。